喂，歡迎大家收睇德肥 Can 德天下呢個頻道。好啦，又到星期四啦。今個星期四咧，仲係重頭戲啊！哇，好壓暈。係啦，咁係咩嚟嘅呢？就打一隻5記嘅後衞，我都唔記得咗咩名啊！阿倫乜鳩啦？係啦，是但啦，點都好啦。我哋而家睇睇先。今日一場都未打嘅，就同大家打晒30場佢啦。30場應該啊夠時間嘅。而家蒲頭嘅淨係得4隊啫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，鑽石星塵。鑽石星塵呢，記得嚟講呢就唱得過嘅。咁啊講，今次就係借隻李華道，隻李華道控嘅有好多體力，好夠力嘅李華道啊！睇下幫到我去邊啦。咁啊點數嚟講啊，大家睇翻禮拜二啊，禮拜二嗰個即係上一集嘅嗰個叫咩？輕量杯呢，我就有講嘅，係啦。咁就呢，冇諗啦，又嚟轉晒佢對前鋒卡利莊，咦抹實佢就即刻嚟啦！哇！第一場嘅觸礁啊，好唔緊要，繼續。所以話呢，第一日銅鑼灣呢係非常之惡打嘅，跟住到炮生啦，唔好諗啊！炮生呢啱啱打隻 U 路明尼加翻嚟，就揾隻 Y 路明尼加去會佢。我隻 Y 路明尼加係判都90判到嘅，就70控咁樣啊，搶翻啲控防數字之餘呢，個判就足夠啦。咁啊搶唔到嘅時候呢，就同佢互抽啊！呢啲正所謂冇錯，互抽嘅話呢，就抽得嘢。不過呢，應該最恐怖呢都係隻路明尼加，所以點都要掹住佢。蒙射5始終係蒙射5啊嘛，係咪？好，又睇你蒙射5有咩符 fit。元豐犀利啊！所以呢，有勁嘅球員呢，就未必一定會贏嘅。千葉元朗當然都係知道佢呢，就係搶唔過嘅。韋斯4眼諗白賈斯居尼呢啲真係，諗你都唔好諗啦，搶條毛咩？係啦，咦？利維特攰咗，唔打緊，係啦，佢隻馬菲斯就耷耷地咁啊，睇住啊細手啦一個唔留神細手有料到噶。如果有個什麼穿透突破穿透有突破穿透嘅細手，我覺得會仲恐怖。因為而家3340嚟講，前邊嗰個穿透對我嚟講就好似比較比突破呢就次要啲嘅，始終都係突破夢射同埋呢個切射係呢緊要啲。呢隊呢罰練，但係呢有6星嚟講呢，應該都係搶到嘅。Dark Heroes 冇錯，搶到嘅。搶到，都係最主要，即係我成日講係搶唔搶到呢個係即係比較主要啲啦。究竟係你用咩嘅方法去針對翻對面？咩陣法黑陣法其實而家都冇乜用噶啦，通街3340係咪？咁你限陣亦都係限嗰幾個陣。如果而家係唔係用3340㗎？但係你打到頭100位嘅呢？真係想請教下嗰個陣究竟係點樣？我都好想知，加埋亦都唔夠膽試啊！因為始終3340嗰個陣法，所有人呢係好完美嘅，嗰啲配搭啊，你點加點嗰啲呢，係大家係最熟噶嘛。所以即係想尋求一個唔係打3340，但係唔好話有獎品啦，揾入決賽嘅高手啊！想研究下，想學下嘢係咪？你知 BFB 真係你話多嘢研究又唔係，話唔多嘢研究又唔係，但係始終有啲新嘅知識呢係好想知我都。哎呀，咦，見神殺神啫嘛而家，但係仲未輪到鬼王子嘅。
係因為佢一日咧而家唔對過佢咧，好似唔係好舒服咁。好啦，足球改造人，足球改造人嚟講呢，咁多普測應該搶到啩？佢，我記得佢好似係有 L 嘅 L 嗰個叫咩啊？死火啦，皮里斯，但係好似唔見佢喺正選陣營嘅，可能轉咗做後備唔通？好啦，唔緊要啦，照去啦。唔照去都冇乜方法可以做，前面嗰兩個前鋒嚇精神都咁樣喎，唉陰公啊！好，下次唔同佢搶，癲癲地。4-1-1南澳二隊，南澳二隊，睇下係咪好二隊？哇！呢啲6星啊嚇，唔搶唔得啊，唔搶對唔住自己。搶到，不過搶到又未必贏，但係呢，搶到就係你始終都係搶人哋一個攻勢，人哋少一個攻勢，當佢防守咁樣呢就好啲，即係你個心舒服啲咯。起碼人哋入波都少啲先啦，所以搶嘅優勢係大啲嘅。當然啦，睇人腳啦。你如果人腳唔夠，夾硬搶唔到，反而仲令個成功度更變翻低嘅，呢啲就自己注意啦。都講咗咁多集啦，大家都希望大家對呢個3340嘅認識就深啲啦。死雀呢就唔同嘅槍，睇下路明嚟加咩料啦。其實未用過㗎，不過都係3340嚟講都係咁加嘅咧，都冇乜特別調轉咗。好啦，路明嚟加迪比亞路，麥迪比亞路啦，迪比亞路切四好厲害啊！亦都佢同卡卡唯一，即係佢點數呢又靚過卡卡，連敗陰公。好啦。如意睇嚟劣勢啦，而家開始突然間劣勢唔緊要，慢慢嚟，死搶爛搶都咩料啊！劣勢，哎呀！不過今個禮拜都冇乜點吞對波，都係照翻舊打法，因為今個禮拜真係極忙啊，所以呢。成績差呢都係咎由自取嘅。哎呀，希望起碼都打多幾日啦。呃翻嗰啲 BFB 點都好啊嘛。好，要搶過啦呢隊。咦，佢6星喎出，好啦。其實都係搏嘅啫，你都唔知係啦，搶到都要派佢啱攻勢先得嘅，係啦，1-0都穩陣啊，卡啱啦，拍住卡啦，係因為白禮高嘅點數冇話丹尼辦得咁好啊，所以呢，就呢換咗佢出去2-1。贏2場輸2場咁樣嘅。好，阿生啊，同佢死過，搶唔到嘅，照搶啦。有時係感覺嘅嘢嚟嘅啫，你覺得感覺啱就去做，憑感覺去打，所以你見到我決賽炒得幾緊要。係啦，朗拿甸奴今次就守翻住狼癲。係啊，對位，大家記住對位。佢狼癲遠射喎，靚 turn 啊！好，佢狼癲應該係紅人，唔係判人嚟嘅，判人遠射呢，就好可以射咁。哥頓銅鑼灣隊呢隊呢，就應該係嗰啲求其報名嗰啲嚟嘅，所以直去唔諗啦，直去。哇！直去都咁慘，係咪要停一停？算啦，唔停啦，都係咁嘅啫。
決賽呢，今次決賽打慢少少啦，希望搏到個吉時啊，衝上去。呢五記後衞，五記後衞好緊要啊！打到係 U 人又慳幾千蚊，唔使收人，哇！開心到咁真係。好，顏生，顏生應該都係啦，又係搶噶啦，搶，撲街啦！真係撲街！唉，點解打得咁噶？陰公豬，哇！係睇下反唔反級到啦？又係艾倫斯文信啊！真係艾倫斯文信真係點解會恐怖到咁樣嘅咧？唉，吹翻和一額汗啊！真係好哇，唔係好掂唄。我今日睇啲谷友講咗17隊真係有排頂啊！17隊啊，大佬陰公到咁樣，點解銅鑼灣咁難打？好啦，3-0下半場應該穩陣啦。我哋踢到差唔多臨尾幾場先睇全場啦嚇，睇下會唔會爆血管都好啊嘛！即係突然間你見到我今日出唔到片咧，你就知點解啦。原來我爆咗血管。咁啊，大家過嚟探下我啦，可以。好啦，又嚟啦，又嚟12-2鑽石山白賴人，鑽石山白賴人。好啦，唔諗啦，搶啦，鄧家嗰啲應該拉低咗好多點數。咦，睇嚟今日唔嚟搶噃，一搶就賴嘢噃。會唔會停一停好啲？唉，我成日都係諗，不如停一停啊！會唔會睇直播第一日出局？幾叻仔！好啦，哇！真係唔掂，真係唔掂，今次死火啦！好，繼續。哇！鬼王子8-0啊，咁巴閉啊！都係呢，喪搶呢，唔諗呢。0-0，仲要咁樣，點解要咁對我？係啦，利維特呢就換林伯上去，對面呢，好呢，都係好生猛嗰啲人。好啦，一球好彩，哦，完全唔知講咩好啊！我而家極度灰，4敗2和，陰公豬啊！唉，唔通唔嚟搶好啦？唔嚟搶就咁樣啦，全部都啊！打多隻判人呢？打多隻判人控制，睇下會唔會控制返好少少啦。好啦，哎呀，好好啊，緊贏返，唉，再嚟又係鬼王子，唔理啦，鬼王子搶佢，搶到贏到，身體好。個成績好似已經差過上次，都未打晒添，仲有排捱啊！陰公豬。好啦，哎呀，頂盡和啫。好啦，贏返 ，very good。贏返就好啦。元朗，唔好再阻住我啦！再阻住我就出局㗎啦。好，2-1，哎呀，咁樣啦，今次就咁樣啦。丹尼啲位士都99防嘅，都頂得住嘅，可能未必咁易穿嘅，係呢，捱得住。頭先佢好似第一個係反搶嚟嘅，哎呀，一額汗。
一打到手心出汗，閒生。今次啊，唔好同佢癲啊！今次啊，既然搶唔到，就打多個判佬。哎呀！不過都係啊，呢期難咗啦。之前呢，我又抄低人哋啲點數，係啊，咁啊，起碼佢好快知道對面咩料啊。起碼你喺嗰個杯賽入邊，你第一日知道佢咩料先呢。咁啊，若然咁，你當佢梗係唔係日日都洗點嘅？如果日日都洗點啊，真係黑底嘅招積啦。咁你若莫抄低咗個點數，你都知嚇，究竟係搶，即係就計佢搶唔搶都好咁樣嗰啲啦。係啊，我哋睇睇隻雀先嚇，呢隻雀佢隻 U 魯明尼加嚟嘅，其實搶係搶唔過，你一睇就知啊。不過呢，搶唔過好啦，唔好盲塞啦，搶唔過就轉人啦。睇下有冇新嘢嚇，有冇新嘢衝擊醒翻隊波。我哋波就好似我咁攰到成日喺度沉水。尤其是決賽沉得最緊要，睡得最緊要，好似嗌唔醒咁啊！陰公係啦，又嚟個下半，好2球，哎呀，連輸俾阿雀啊！死火，真係死火今次。唔通係因為知道我忙，所以啊？知道我忙，所以今個杯俾我休息下係咪？咁多謝晒你嘅 GM 仔，哎呀，好啦，對啊 Ken， 唔搶啦，唔搶啦，搶都冇用啦。對住呢啲真係嚇，嗰啲點數太高，有爺爺，有李維特，有成爺爺都七十幾，如果冇記錯，係啊，70幾紅，咪70幾防。不過而家70幾防好似好基本啊，嗰啲433都成70幾防嘅，唉，黐筋。好啦，又嚟啦！呢隊呢就唔使睇嘅法連發乜連啊！如果有幸俾我過到今日呢，就要再諗諗啦，真係啊，好惡劣啊！成績極差，真係極差。係啦，極差出咗，不過出咗局啊，咪下次嚟過咯，係咪？捉改，今次就唔搶佢啦。唔搶，吹咩？知驚嘅咧。哎呀，搶到唔搶都係咁，可惡。好啦，唔緊要嘅啊，希望追得和又好，咩又好啦，一球嘢，好彩贏翻，哈哈！即刻翻晒嚟嘅信心，幾 fit 啊啲信心王啊！呢個叫我做係啦，對腰，唉，唔搶啦。其實都第一日都嚇，全部都搶唔過嘅。正路嚟講，除咗某啲係齋報名嘅隊伍之外啦，係如果唔係都嚇幾棘啊！哎呀，都撳唔到嘅。卡咁3萬就mark住你個卡，非你要mark呢個卡。好啦，睇嚟mark得實啦。哎呀，緊索，嚇死我！好，再嚟852，哎呀，好，鑽石山伯賴人，白生，好，罰球攞佢命先。如果射爆咗佢個籠就好咯。好，睇睇先，
對面費托康寧費托，好啦，咁樣啦。好，其實對波好似都哇，唉陰公，聲都灰埋佢㗎，冇諗過差成咁。係啦，6-2，6-2，緊要呢，希望最後贏得翻晒呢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得閒啦呢啲今個星期。係喎，今次你哋抽咗嗰啲券未？教練券嗰啲係真係好多 S 券，我成好似70幾張 S、40幾張 A 咁，真係有排唔使滴波。呢個三經都唔係好使滴波，發達啦呢次真係。咦，我3場贏晒先過到逐改喎，係啦，唉，贏晒過到逐改都仲有排頂啊，7隊。好啦，唉，又過一關，又過一關。哦，成日都唔記得咗呢期買嗰啲點數，成日話啊嗰晚買咁啊買，完全唔記得咗，冇件事嘅陰公。好，無線婆仔屋。啊，好啦，睇睇個攻勢係咪好離譜嘅呢？1、2佢嘅，好，輪到我嘅角球，哦，快解2，好啦，跟住嚟個1、2啦，攻勢果然唔係好到肉啊，但係唔開技都要保持住佢可以入波嘅成功度。係啦，罰球，正路呢就諗白利維特嘅，韋斯都係韋斯嗰時記漏咗韋斯，諗白利維特韋斯，最緊要企啲有嗰個技嘅喺度啦。咁奧斯就做中出，好開技，山齊士都唔係話好差做啲攻勢，係啊，可能係今次真係啲人打得差。好啦，睇埋下半場，派奧拿卡，好，一個組織，班尼加，好，開最終之壁，應該起唔到腳啦，對面係啦。如果係起到腳呢，就真係好空噶啦。好，嚟個小組，李華道俾利維特成功到600幾好700幾，傳返出嚟開頂傳射到波，入到波。查斯古特，好啦，加斯居尼應該係俾迪比亞路有切4嗱，係你又開個切4俾大家睇下，精神下，唔開切4都有。係啦，保持住高嘅成功度，大約500-600成功度呢，佢就一定可以起腳嘅。呢下應該都起到啊！仲要仲要開埋夢幻添啊！啲鑊真係起圍啊！好啦，嚟到下啦，都下還是呢個 SS 射嘅 SS 射嗰個把握就好好多。當然啦，佢喺中間撞嚟撞去嗰個成功度呢，就未必係3隻控人撞咁高嘅，但係拉士個腳有足夠嘅判呢。都係可以入到波嘅。好啦，拉斯一場啊！阿生，放我一條生路好嘛？係啦，好，唔搶啊，搶唔到呢啲。好，角球，咦，老基利有料嚟啊！好嗱，諗白比應該係山神，好敏捷力夠嘅，控球未必夠，射唔到噃，射到喎，門神救到。好啦，嚟個 TT，拉士開正傳入分粒先，好，路明嚟加嚇，好啦，對面開疾走，有邊絲啊，老基利好似係啦，頂住。
頂唔住，靚手，好快解，哇！快解出得咁慢嘅，好啦，嚟個小組啦，唔知邊個閃咗星星啊！突然間畫面眼前一亮啊！好，呢個有切射嘅，係呢。好啦，和咗和咗，和咗唔緊要，繼續努力。係啦，和咗查斯古特，好就 mark 你查斯古特。好啦，加油啊！下半場啦，表現如何？好嚟個小組，加斯居尼、奧斯爾有冇切射？冇切射，唔緊要，傳返出嚟。唉，最終自逼。好啦，對面搶點，副成功度守得住。查斯古特真係恐怖。好啦，對面，哎呀，爆到咁啊，冇得傾呢。唔係喎，有搶切補位喎。係啦，我兩個好，希望呢下四眼切佢，你三腳切佢，引個切射出嚟。哦，唔緊要，又係同場鐵壁。唉，last一個，好嚟多個，唔好再守住啦！哎，攻守合一，俾人爆咗個埋身，切射冇切射，陰公。唉，好彩查斯古特 last 一腳醒神絕殺。唉，好彩。係啦，好啦，今次就係咁就打晒啦，成績簡直用強差人意去形容啊！陰公22-5敗3和，惡劣，好彩過到，都過唔到佢哋頭啊！係啊，顏生仲有一場，咁就係啊，唔緊要啦，都係咁啦，睇下聽日咩景環啦，過唔過到聽日呢？咁啊好快就知啊，今晚12點就知嘅啦。咁樣仲有咩提大家呢？冇啦，我都要用翻啲時間去 turn 對波，睇下係發生啲咩問題啦。好啦，咁呢，祝大家杯賽順利，唔好好似我咁炒成咁啦。下一集見，拜拜。